大家好，今日嚟煮一个好简单嘅煲仔菜。呢、这个墨鱼滑酿豆泡节瓜煲咧，做法咧比起一般煲仔菜咧简单得多，而且咧非常之好食，有海鲜嘅鲜甜味，有节瓜嘅清甜味，一煲到底，非常之方便啊！这个咧咁冻嘅天气煮翻一煲，一家人食咧就最啱不过啦。在看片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订阅潮妈教主这个频道，同埋开启埋个小铃铛，咁以后有新片咧，你就唔会错过啦。呢度咧就系所需要嘅材料啦。详细嘅食谱咧可以去睇片尾。虾米咧系呢一个煲仔菜嘅鲜味来源之一，用水咧清洗两次先。如果你唔用虾米嘅话咧，其实可以用虾干啦，或者樱花虾都得嘅。不过做法咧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如果你用虾干嘅话咧，可能就要浸耐少少啦。而用樱花虾嘅话咧，就唔需要浸。咁呢个虾米咧，我哋浸佢15分钟到就得噶啦。等阵浸虾米嗰啲水咧，都可以一齐倒埋落个煲度嘅。而粉丝咧就系睇你自己个人喜好，想加多少都得嘅。粉丝咧用水咧浸软身先。如果你唔煮饭，净系煲呢一煲嘢嘅话咧，其实可以当粉丝系主食，咁落多少少粉丝咧都可以嘅。今次呢个煲咧用咗一条节瓜，咁我哋洗干净节瓜之后咧，就将佢批皮啦。节瓜咧同虾米咧好搭嘅，瓜味咧清甜。如果你想用其他瓜嘅话咧，可以试下用青瓜啦。不过个味道咧可能冇节瓜咁和谐啊。然后咧就将佢切条。节瓜咧系一样好百搭嘅食材嚟嘅，因为佢咧味道唔系好突出，所以佢咧同其他食材咧搭埋一齐嘅话咧，唔会抢咗个味道啦，而且咧会令到个味道好和谐啦。我哋咧可以用佢咧嚟整好多嘅餸嘅，炒下肉片啊，或者酿呢一个嘅干瑶柱啊，甚至咧攞嚟煲汤咧都得。切到大概咁上下粗幼啦，长短就得噶啦。今次其中一个主角咧就系豆泡啦。豆泡咧系油炸品，咁会油粒粒嘅，所以最好咧用热水洗一洗先，洗走表面啲油。因为咧要攞嚟酿墨鱼滑啊，最好咧就买啲正正方方嘅豆泡。比较好酿啲啦，同埋酿出嚟个样咧都靓啲嘅，就唔好买嗰只扁长形嘅，嗰只就比较难酿啲，同埋冇咁靓。然后咧就压一压豆泡，压走里面咧多余嘅水，煮嗰阵时咧豆泡就会更加吸汁啦。将豆泡咧切半，一开二啦。呢啲咧系墨鱼滑嚟嘅，鲜味来源之二啊！我买嘅咧系现成嘅墨鱼滑，咁样咧会方便啲嘅。如果自己打咧会好嘥时间，准备一细碗水啦。攞墨鱼滑之前咧，支羹可以先染一染水，咁样攞墨鱼滑咧就冇咁黏嘅，同埋咧操作咧就会方便啲。攞适量嘅墨鱼滑咧，酿入个豆泡度，酿嗰阵时咧可以用只手咧辅助下压一压，等墨鱼滑同埋豆泡咧黐得好啲，煮嗰阵时咧就唔会咁容易咧分开啦。如果你是不喜欢墨鱼滑的话，其实可以用其他东西去代替的，可以用虾滑啦、鲮鱼肉啦，甚至用猪肉碎。不过如果用猪肉碎就要特别处理，
要令到咧佢有黏性嘅，可能你要加啲粉啦，要搭下佢啦。呢度咧就酿好晒啲豆粕啦，而家咧就开始煮啦。我哋首先咧就加啲油落个煲度爆香啲虾米先。啲香味出咗嚟啦，我哋就可以加节瓜落去炒一炒佢，唔需要炒太耐嘅。然后咧就加浸虾米嘅水啦，仲有清水啦，同埋鸡汤。你可以根据自己嘅喜好咧，调整翻水同埋鸡汤嘅分量嘅。然后咧，我哋就闩盖，中火咧煮滚佢，滚咗之后咧煮佢五分钟。如果中意啲节瓜咧淋身啲嘅话咧，其实你可以煮耐啲嘅。五分钟之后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埋个酿豆粕落去啦。再煮多五分钟。之后呢就加盐同埋粉丝。再煮多两分钟，咁就可以熄火㗎啦。呢个墨鱼滑酿豆粕节瓜煲呢就完成啦。一个餸咧已经有齐肉、瓜、汤、淀粉、包罗万有，连饭都可以唔使煮啊，非常之方便。自从咧我介绍咗呢一个煲仔菜俾屋企人之后咧，佢几乎咧每个星期咧至少做一次，因为真系太方便、太好食啦。有机会嘅话咧，大家都可以试下煮俾屋企人食。喜欢这段片的话，欢迎大家按赞、留言和分享。